教大家點樣叉 L 電，好難嘅，小心啊！睇住啦。見到紅燈啊？呢度即係叉緊啊！所以大家咧，如果要叉 L 電，記得小心啲，因為咧係要好小心咁插，咁插中係叉到。因為如果唔小心咧，唔小心你插唔中咧，係有機會係叉唔到嘅。咁 L 電叉唔到有咩後果咧？冇後果嘅。哇，好似好嚴重喎！大家記得學識啊！爭高達。你有冇睇嗰個？有冇睇嗰個日本咧？咪有冇見過 Will 以前咧？唔知好似有個 plan 咁樣咧，跟住佢衝過條友度，咁跟住撞喺度。做 DP 就係咩都要識。係啊，就嚟連幫導演打飛機都要識㗎啦。你出發！今日嘅燈光師、DP、導演、燈光歌手同埋 make up 姐姐。哇！今日我哋拍呢個咧，嚟緊叱咤咧，阿 Anson Lo 個 Lemon 嚟係上榜噶嘛。我諗住下年隻抽佢咯。我哋叫咩啊 ？Apple Juice 啊？叫做 Three Boys One Cup。 Fuck you！ 介紹翻 Will 新車啦。整兩嘢先啦。想買，見沒充唔慢買，蝕唔襟唔甩晒，手一啲吸罐。我哋而家要拍阿主角咧放工落巴士，咁佢落巴士之後咧就佢落巴士咁冬天啊嘛，各位，我今日講嘅成語係叫做就飢寒交迫，咁啊賓州行喎，咁佢就想打俾個 X 喎，然後個 X 咧又唔聽佢電話喎，個劇本係大致係咁咯。影住下呢個好撚神秘㗎，喂，呢個係唔好講唔好講，唔好講出嚟先，睇住啦，係耳機一個。It's time to stop! It's time to stop, okay? No more! 嘅左手邊自轉，跟住向你嘅右手邊走。我哋今次係喺邵氏錄音啊嘛。實多少少啫，我想覺得實多少少會好啲。但係個氣係 OK 㗎，我覺得嘅氣聲 breathy 係幾好。但係我想你即係頭先個 energy 可能得一咯，但係我想你係有三咯 over 10。陽光影在倒數，任花火在消耗。情愛就是廢墟嗰度係咪怪怪啲？我係 Wilson 啦，又或者叫做 All Music Ball，IG All Music Ball 係啦。咁就今日就係錄我嘅新歌啦，但係首歌寫咗都有3年㗎啦。個 demo 咧喺 YouTube 已經有成3年㗎啦。咁耐㗎？有㗎啦，跟住我哋今日終於做咯。Adrian 就介紹下自己先啦，不如。哦，咁我係 Adrian Tang 鄧松傑，咁我做音樂嘅，忽然間唔係好記得自己做緊啲咩。佢做音樂嘅獨立音樂人啦，咁我有出咗都 OK 多歌㗎啦。咁啊，今日就幫音樂球即係 Wilson，咁啊佢有隻歌想做，咁我幫佢編監下咯。因為首歌雖然就 release 咗啦，咁但係音樂球你自己有冇曾經解釋過首歌即係其實係講啲即係大概講啲咩咁樣呢？都有朋友問過嘅，有講過嘅，咁講下呢，就係就係3年前啦，或者4年前啦，跟住即係同一個女仔分咗手，咁我寫咗幾首歌咁樣，咁就有出咗嘅，有一首叫《追雪》啦，一首叫《照舊》啦，跟住之後第3首就係呢首咯。咁當時呢，即場就錄咗個，即係寫完之後即刻就錄咗個 demo，咁擺咗上網呢，開始有啲人聽，咁跟住呢，就。但係我一路都冇時間啦，冇心機去完成埋佢啦。去到呢首就係、可能就係講緊嗰種我唔會停喺度等你啦。但係如果你翻嚟，我哋都有機會再見咯，嗰個感覺咯。係啊。其實呢首歌就即係出咗好耐啦，咁樣。咁出咗咁耐之後，咁你有冇啲即係話全新演繹啊？即係會唔會話有啲嘢其實想阿波會即係改幾種唱法咁樣？
就係都有咩嘢嘅，都不停咁諗緊呢樣嘢嘅，因為我又唔想好似之前嗰啲咁樣唱法嗰種唱法，我又想佢今次加多啲內在啲嘅語氣啊、感情啊，因為呢首歌都比較上係比較內在啲嘢啊嘛，就唔係真係好記敘緊某啲事件。呢首歌反而係講緊自己多啲嘅，我覺得。咁所以我就想佢多啲語氣上帶動到首歌嘅 flow 咁樣。有冇想同翻嗰個女仔有啲嘢想即係講下咁樣啊？嗰啲就冇噶啦，即係已經過咗去啦。首歌喺首歌度講啦。咁但係咧呢度有個好有趣嘅事就係我呢首歌出咗第一個 demo 之後呢，我仲有第二個 demo 係女仔唱嘅，係個女仔版本嘅，係啊，就係一個你當係一個女仔嘅回應版嚟嘅。咁唔跟住係嗰個啊嘛，唔係佢，即係一個朋友寫，即係寫咗啲詞，跟住用翻我啲舊詞。咁嗰個女仔係同你有咩關係？冇啊，純粹係 friend 嚟嘅啫，跟住我就揾佢唱咯，咁樣咯。應該就遲啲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我想問翻觀眾，你信我係秦始皇，定係信佢同佢個 friend 係純 friend 啊？真係 friend 嚟嘅。即係 friend 到係會對唱一首歌嘅喎。唔係咯，我咁耐都未試過有喎。係咯，我做咗咁又咁耐都未試過有。我哋等嗱呢個我哋等阿波可能出咗名之後，個緋聞上面我哋就幫大家繼續跟進啦。咁佢未出名呢，嗰個緋聞就唔係好爆。我哋留翻佢個爆炸性先出嚟啊！OK，咁樣即係去到最後啦。咁啊，兩位有啲咩講？即係可能對首歌啊，對自己又好，講兩句彎粒下幫手啊！唔該。呢首歌都算係一個心願嚟，完成咗佢。咁多謝 Adrian 今次幫我手完成咗呢首歌啦，即係幫我搭路揾 studio 啊，幫我編曲嗰樣嘢啦。我想介紹下呢度喎，我平時錄音就喺呢度錄嘅。咁啊，我覺得其實成個環境係幾適合，真係好高級啊！藝術創作啊，譬如可能因為佢本身呢度係做電影對白嘅配音嘅，咁但係佢可能有間房仔出嚟俾我哋做音樂啊，做成，咁其實幾好嘅，我覺得。即係佢可以即係騰出一個細細嘅空間俾我哋唔同嘅可能 green 啲嘅人啦，一齊嚟呢度，可能好平嘅價錢可以 book 到一個錄音室咁樣，所以我覺得幾好嘅呢樣嘢係咯。Shout out Espresso。好，咁就大家4個拜拜走咯。可以拜拜。盡情去做，就拋開世俗，放任你搗蛋。若果真心愛過，那願意走散，是有多麻煩？誰稀罕